海奇的天空，創意新動力。嗱，今日咧喺海奇的天空嘅身邊咧，就有一個靚女啦。呢個靚女咧係一位咧香港啊，即係我哋土產嘅設計師嚟嘅，咁啊充滿咗創意嘅。咁啊等大家咧可以咧進一步去了解下佢嘅一個創作世界啦。咁啊佢咧就係黃詠儀 Carlotta。你好，黃詠儀，你話俾我哋聽咧，你設計嘅係邊類嘅產品？其實我哋公司有3個品牌嘅，一個品牌叫 Let's Living， 係做家庭用品啊、home 啊、garden 啊、entertainment 嘅。咁另外一個品牌叫 Let's and Fun， 係專門做嬰童小朋友嘅系列。咁仲有一個品牌叫 Let's and Go， 係做少少關於可以攜帶方便 outdoor 嘅 items。咁其實我哋公司做嘅產品全部都係大部分主要嘅material 都係 silicone， 都有少少 combine with 有時有啲塑膠啊或者五金啊，但係因為我哋自己本身我哋係有自己工廠係做 silicone，咁所以我哋 design 嘅產品大部分都會用翻自己工廠嘅機器去做。咦，咁我頭先聽你嗰3條大生產線咧，全部都係大概都係啲家居用品嚟嘅係嘛？其實因為我哋最初成個 sales team 大部分嚟嘅同事都係用都係 household 嘅家庭用品嘅 industry 嚟嘅，咁後期我哋就發覺個 industry 應該要 diversify 少少，咁我哋就做咗 and fun， 就係俾嗰啲小朋友用嘅，譬如有啲碗啊、匙羹仔啊，方便媽咪帶出街嗰啲摺碟碗啊。其實而家時代個個都係生得1、2個啦，咁即係緊張到不得咁了啊。咁我哋特登設計一個系列係方便啲媽咪，又要 fashion 啲，又要方便攜帶，同埋唔好砸爛，因為啲手袋又細，跟住啲嘢又多咁樣。咁所以我哋做嘅時候就設計一啲鞋童系列。咁後期我哋又再進一步就起咗做一個 brand 叫 Let's and Go 啦。咁個系列咧就方便啲 OL 啦，即係有時食飯食得多出街咁都要帶啲飯。咁我哋所有嘅飯盒咧全部都接得嘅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哋係全世界第一間公司做 silicone collapsible 嘅飯盒。咁之後你乜嘢盒都接得㗎啦。你見到呢個世界有好多盒都接得，但係我哋最主要嘅設計唔係喺外觀嘅，其實好多都係喺個實用性，因為都係一團女性同埋男性嘅同事，真係為住亞洲區嘅用家去諗嘢嘅。咁你頭先講到呢個實用性咧，即係話你唔係單純咧去設計，你仲埋好多嗰啲市場調查噶喎。嗰個產品你都要與時並進啦，咁啊要配合翻而家香港人嗰個，或者係成個亞洲嘅嗰啲人佢哋自己用嘢嗰個習慣啊嘛。咁你喺之前嗰段準備階段咧，咪要花好多功夫，咪人力物力咯。其實因為本身我哋公司2003年我哋一個團隊嘅年青，所謂年青都即係就嚟30嗰隻啦。咁嘅同事就一齊合力佢，當時就嚟30，咁仲可以攞香港傑出青年嘅，你知唔知？如果當時去 apply 可能有機會。咁但係大家都喺個 industry 都有相當經驗嘅，即係都有起碼有5年嘅 overseas 嘅經驗。咁但係因為我哋最主要都係做開出口啦，咁自己本地人啦，咁但係因為我哋嘅 target 亞洲實在大啦，咁所以變咗我哋都做一啲 research 嘅。咁但係同埋因為貿發局咧，佢有好多 exhibition 㗎嘛，咁我哋都會用佢哋嘅 platform 去試下去 join 佢哋嗰啲 trade show， 或者用佢哋嗰啲 trade magazine 咧登我哋嘅 design， 睇下有啲咩 feedback，即係收集翻啲意見。其實嗰個係最快同埋價錢最合理嘅方法啦。因為講真，如果你真係請對人或者請個 consultant 去同你做嗰個 report 出嚟，咁到頭來係咪你真係想要嘅嘢咧？你都唔知。咁而家我哋譬如用 TTC magazine 或者 online service， 咁有啲人入嚟問嘅時候，我哋就佢問我一個問題，我問翻8個問題咁樣，即係睇佢嗰個。喂，咁又講真喎，喂，即係黃詠儀貿發局嗰個網絡真係好大㗎喎。即係我初初咧，我都試過有創業啊，不過我就跣胎啦。你好彩，你成功嗱，因為咧你自己咧有你自己嘅天分啦，咁啊又有你自己好好嘅團隊啦，咁啊譬如又有貿發嗰個平台啦，咁大家即係互相配合底下咧，就可以好咁樣咧去推廣你哋自己嘅產品。其實當時我哋都係做好多 overseas 做香港 buy office 嘅，咁咪喺度羨慕人哋，做得咁辛苦，人哋外國啲品牌，咁我香港好似咧就喺度日日做就做埋啲嘢冇人知嘅喎，淨係人哋個品牌係叻晒，我哋咧就好似淨係喺度生產咁樣啫。咁其實設計就本身真係唔係有啲咩特別嘅天分嘅，不過就係有少少唔係太甘心，咁所以咧就覺得橫掂都做啦，我都唔爭再做埋嗰度啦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哋就真係由一間 trading 成班嗰啲同事團隊走出嚟，都唔係話成班同嗰度嘅，即係大家志同道合，又唔同嘅走埋一齊，咁就擦出呢個火花。咁跟住大家就努力咁樣，就由一個 trading 揀出自己想做啲乜，跟住
住就由 trading 就變埋開埋工廠，哇！跟住由開埋工廠咧就做埋品牌，即係全部一條龍。跟住而家到最後，我哋做埋 design house 嘅，我哋開多咗一間 design house，唔止服侍自己咁簡單，仲服侍埋啲 friend。因為咧，我哋係做 silicon 啫，但係我哋仲有好多朋友咧，又做 stainless steel，又做 plastic，即係佢哋咧，逢係外國個世界一話經濟唔好咧，你見到佢哋個樣咧好慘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好似冇辦法嘅，因為人哋賣唔到，咁你點啊？你被動噶嘛？喂，你個品牌你做幾多，未必一定係話做幾多收幾多，但係都有機會有啲嘢收。但係嗰度咧就唔係嘅，你想做都冇得做嘅有時。咁所以而家都有好多風險啊！做品牌咧，你就算唔係收太多，你都有滿足感啊，係嘛？你做人哋嗰啲嘢，淨係話你差嘅啫，從來冇讚過你好嘅，即係做工廠就係嘅，即係永遠都做咁慢啊，點解乜乜？咁但係咧唔會話你平嘅，只會話你貴嘅。喂，咁如果係自己嘅品牌更加啦，嗰個自主性又好強啦。不過你頭先講到話咧，你因為嗰一下唔忿氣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呢個幾反映到香港人，即係香港人之機靈，同埋就係因為嗰一口氣咧，然後就可以建設啦或者創造今日嘅香港，個個都好努力㗎，係咪？係啊係啊，我哋貿發局就啱啱喺嗰陣時就有一個叫100% design， 即係 design gallery，咁佢哋就揀一啲香港品牌，即係當然係努力嗰啲啦嚇，即係唔係話整一隻半隻，因為我哋一整係成個 series 出嚟嘅，咁同埋我哋個品牌都03年開始註冊到而家，其實數下隻手指都有8、9年，咁又咁啱得咁巧咧，當時第一個客戶要逼我哋快啲嗱聲做啦，就係 City Super，咁當時 City Super 香港咧都係唔係話太大間㗎嘛，即係當時係已經有㗎啦，但係咧就冇話而家所有嗰啲闊太個個都走去嗰度買嘢，當時咧即係啱啱咁可能係開始，咁佢哋都對我哋都叫做唔係太介意我哋啱啱開始大家，咁啊而家唔覺，咁大家已經做咗9年。但係佢對佢哋嗰啲產品咧喺嗰度銷售都好有要求喎，佢哋。但係其實我哋一直香港嘅公司咧做咁多國際大名牌，我都數唔到咁多，嗰啲要求係我哋俾人要求晒，即係嗰啲要求我哋揭埋隻眼隨時都背到出嚟，只不過一直係冇用自己嘅名啫。即係嗰下 City Super 嗰下你就即係應該打個強心針㗎啦。佢哋又唔介意我哋俾一個機會我哋試，我哋又唔介意咁樣好努力咁樣砌啲包裝出嚟，咁啊大家就唔知點解咧就做起咗。咁到今日即係都8年9年啦，我哋可以講喺佢哋公司裏邊有超過100個 SKU，其實唔係今日嘅，其實幾年前開始已經有。咁同埋甚至乎做埋佢哋國內嘅上海2個大嘅百貨公司，係成個貨架同嗰啲日本同歐洲嘅品牌係企隔離嘅，嗰種感覺係覺得香港設計其實係有出路嘅，不過可能時間就唔係話1年半載可以得咯，過程裏邊都有相當嘅嘢要做，同埋點解我哋開一間 design house 咧？即係我哋 Leslie Design 自己經過呢個經驗，自己同自己講，喂，係咪每個人都有10年20年去做咧？咁如果你有啲好嘢，不如嗱聲睇下點樣幫到手，唔係話 commercial 咁樣問你話我賺你幾多錢，即係我自己都做唔切啦，即係但係問題係我哋真係覺得你嘥咗咁多心機做，係咪都想做一啲嘢？同埋我哋明明啲嘢我哋生產，我哋去到外國又係攞翻嚟嘅，又係嗰啲咁嘅嘢嚟嘅。其實我哋亞洲區、中國大陸，我哋都叫好多空間可以發展咯自己。哇，其實咧真係唔容易喎，黃詠儀，因為咧你喺香港個市場嗰度能夠立足咧，然後仲要話去推廣去其他世界各地咧，嗰個市場又大啦，又要自己一腳踢啦，你冇後悔啊？咁辛苦唔係，其實係有時咧，我聽人做生意嗰啲人咧話，做咗生意咧，我真係不如去打工啦，即係咧少咁啲壓力啊咁樣。咁你覺得個分別喺邊度咧？如果你而家已經有自家嘅品牌啦，又發展得咁好，其實可能講翻少少歷史啦。咁我03年 join 呢間公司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一 group 股東咧，大家同埋一班嘅團隊咧，都有一個目標嘅，唔係話開就開啦咁樣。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做個品牌好啊，咁都係咁樣諗，乜嘢都唔怕你啦咁樣。咁點知一開就沙士啦，因為我02年 join 就03年沙士。咁第一炮咧，首先就走去外國揾下嘅，跟住我識開嗰啲客人咧，就見到我都驚，即刻話你行過對面嗰條街先好講嘢喎，叫我，因為佢驚啲口水噴真嚟，咁冇嘢㗎，咪喺度自己同自己講唔會嘅，冇問題嘅咁樣。嗱，呢個就係唔好，我哋一開始就冇客嚟。但係有幾樣嘢好喎，當年咧租係自動減嘅，你唔使同嗰個業主講減租嘅，佢自動吉兩下減30%。員工咧，你想要幾多有幾多，容易請到人嘅真係。咁仲有最緊要，因為我哋當時未有工廠，咁嗰啲工廠咧乜嘢都有商量嘅。你講啦，82日就82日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因為第一大家香港人係咪啊？即係唔會話大家住喺香港都呃大家。名副其實化危為機喎，喺嗰陣時候。其實嗰陣時覺得自己好慘啊！點解咁不幸一開公司就沙士啊？不過咧，我覺得黃詠儀呢樣嘢咧都幾睇性格㗎。我睇你個樣，你都應該係硬淨㗎。因為咧嗱，你雖然話啊，我好多嘢好平啊，我啲配套啊，咁啊全部咧都可以比平日咧即係打50%打5折，然後籌備好啊咁。咁但係喂，你喺心底深處都憂慮㗎嘛，因為嗰陣時係沙士期間啊，頭先強調，哇個市場會點咧？跟住有入冇出，咁
點咧？我唔信你唔擔心。其實嗰陣時你身為個主事者嗱，打工我都話冇所謂嘅，打工係啊。其實當時我 join 嘅時候咧，我都有相當即唔係大股啦，但係都有相當嘅股份嘅。咁同我一齊憂慮嘅咧就係一齊就唔係得我一個嘅，就大家喺度牙震晒，跟住咪牙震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係咧啲時間實在太難過啦。即係掉嗰啲 email 嘅，一朝香港掉嘅 email 過去嗰邊咧都冇人覆嘅，好似驚會傳染咁樣嘅。咁捱，咁大家就揾嘢做啦。咁啊冇嘢做，咁啊諗啊，搞個品牌啦，點樣就嗰陣時咧喺呢個好冇嘢做嘅環境裏邊咧，我哋就諗我哋個品牌要做咩品牌？即係同時間都有少少香港嘅公司，我哋自己圍買點樣救自己自救啊嗰陣時，咁啊搞咗呢啲策略出嚟。咁隔咗1年啦，咁開始啲生意好翻啲啦，因為嗰陣時啲人好快唔記得㗎啦，你知冇咗嗰件事又唔記得㗎啦。咁又翻嚟問你而家買翻啦。咁嗰陣時其實咧又開始忙到咧，嗰啲嘢又唔得閒理㗎啦。即係早前講嘅嘢，而家做貨又唔好理佢啦。咁樣咁但係因為之前都準備咗，咁變咗到 City Super 一賣你就做啦。咁其實當你有一個目標，啲嘢係推住你行，因為到我哋到咁樣嘅好日子過咗，即係唔好差啦，啱啱三都叫做維持到，咁啊過咗另外嘅3-4年，去到大概06-07年度啦，我哋又發現哇唔得喎，我哋嗰啲所謂嘅原創設計，我都未出街，隨時俾咗個工廠借俾啲 friend 睇下，佢都仲出街快過我喎。我話Carlotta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呢一點咧係好多人成日憂慮嘅，就係咧嗰啲設計嗰個款式啊各樣一俾到個廠，唔好話咩整個帽啫，可能咧個設計流咗出去，咁點算呢？香港好多品牌嗰啲當事人、主事者就好憂慮啊！咁跟住咩都冇晒，可能血本無歸嘅，因為咁點樣去防備呢？海琪的天空，創意新動力。